好，翻嚟第三節啦，咁繼續我哋噴射年代啦喂。好啊，呢個噴射年代，哇！咁一講咗嚟呢個 F15呢個好勁啊，但係當然我哋仲有啲其他機可以講下啦。最緊要梗係等第一部噴射機啦。哇！呢個叫做咩啊？亨克點讀啊？我唔識啊。Heiko He 咁啊。係啊 Heiko HE 就係佢個簡寫嚟嘅178。咁我應該括住1939啦，呢架機就係1939年試飛啦。哇！呢個係屬於邊個國家嘅？德國係啊。嗰陣時嘅 Heiko 呢間公司係個老細已經當然叫 Heiko 啦。哇 Heiko 你知唔知我第一眼望以為咩啊？我以為喜力啊 Heineken 啊。我就諗喜力出飛機。喜力係荷蘭文嚟噶嘛？係啊。咁荷蘭文同德文咧係同一個族裔嘅啫。咁啊啲名係差唔多嘅。日耳曼係啦。今日好得意啦呢部機。喂，好正喎！佢個頭咧有窿嘅喎。係啊。頭窿吸咧？喂，頭窿吸氣係咪好熟面口啊？大家。喂，呢部我哋好似之前都講過。係啊，啲米格17啊、15、19啊、31啊。即係進入導彈年代之前都好興。係啊，啲 F86美軍嗰啲 F100嗰啲全部都係前頭吸氣嘅喎，前面入氣。係啊，瑞典啲機都係嘅，係啊，開頭都係噶啦。係啊，喂，右手面個張都幾靚仔喎。佢仲有嗰張模型嚟嘅，模型嚟講。係啦，嗰張模型嘅。喂，呢張都好靚仔。係啊，復刻版嚟嘅。係啊，模型機啲模型飛機影出嚟嘅。哦，呢張下一張嗱個 spec 啦，睇下當時都嗰陣時都飛到700噶啦。重咗好多咯。重啊，成日有1噸半喎，差唔多。係啊，重咗好多。但係副引擎都300 kg 喎。哦，哇，咁就好犀利啦呢個。係啊，哇，咁呢個就個推力去到哇，嗰陣時都500 kg。500嘅啦，真係犀利嘅咯。咁而家去到10幾喎，大佬佢最多先得500。但係嗰陣時嗰個重量啊，相對冇咁緊要嘛。嗰啲試驗機啊，500 kg 可以推到2000都 OK 啊。係啊。哇！但係嗰陣時飛快好多喎，嗰陣時螺旋槳得個300-400㗎咋，依家去到700，去700成呢個得咁滯啦嗰陣時。好犀利！其實我哋呢啲叫亞音速㗎咯喎，係嘛？好犀利㗎喎，係啊，接近㗎啦。呢個行程但係就唔係好爭好遠啫。飛10分鐘咋佢？哦，係啊，嗰陣時引擎唔襟㗎，好差㗎啫。哦 ，OK。呢個係咪紀念碑㗎？第一副引擎係飛機立碑紀念。係啊，咁即係第一架噴射年代啊嘛，進入咗呢架嘢。哇，咁呢個好緊要啊！係啊，有段片俾大家睇下。好。August 27th, 1939, the Heiko AG-178 became the world's first jet-propelled aircraft. 呢個就1939年第一部啦。Producing 1100. 整個歷史時刻就係起飛啦佢。435 miles per hour. But it burned fuel at such a high rate, it could only remain airborne for 10 minutes. 哇！佢都載到4000幾磅㗎喎，啲嘢。咪全重咧，個負載最大負載啊！ And the pioneering feat was all but forgotten. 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哦，呢個就應該係二戰時代㗎咯。係啊。係啊，嗱就係佢時代啦。嗱，咁有飛機先，有引擎先啊，有雞有蛋先啊。咁梗係有飛機先啦。錯，係有引擎先。點解咁講咧？咁你個引擎先設有到個飛機噶嘛？你嘅引擎意思係頭先 V 嗰啲都計噶啦嘛？係咪 V 型即係噴射引擎？噴射呢副就係第一副噴射引擎啦。係都幾大副噶嗰陣時係咪？喂，係啊，都幾大碌噶嗰陣時。都緊要噶咯喎，嗰陣時咁當然同螺旋槳比就爭好遠咯。係。好，整段片。哦，呢個片嚟嘅。係呢段片好得意嘅，就見到。有毛啊！哦，哇，碎晒有毛，冇錯啦，就係試下呢個公仔分屍喎，個公仔試下噴射引擎嘅，即係以前咧話螺旋槳，大家就吹下頭嘅啫，但係而家可以吹個佢散嘅，真係吹到佢散喎。係啦，嗱呢副嗱噴射引擎啦，大概睇下啦，呢副就係 GE 呢副引擎啦。哦，係啦 ，Turbo Jet。咁而家去到呢個嗱呢啲。哇！呢啲咧，呢副就都係 F15嗰副嚟嘅。呢個技術就已經講嗰啲熱斷同冷斷嘅。係啊，已經爭好遠啦。人哋 compressor 幾多段 compressor？係啊，係咪？好犀利啊！呢個熱斷冷斷，哇！佢真係依家大陸咧成日做唔到就係呢個位喎。係啊，即係呢個冷斷冇問題㗎啦。係佢熱斷咧，嗰啲合金咧仲係出事。係啊，你渦輪你受唔到熱啊嘛。嗰熱片啊，主要係佢最尾個熱片咧。係啊。嗱，第一要夠薄啦。係。第二你又要夠硬淨。仲要夠襟。又夠韌啦。硬都夠襟咯。係啦，咁咧你就成件事你要 burn 個小時要夠多啦，咁樣。咁啊大陸就成日都話飛着仔入去啦，即係咁講啦。好，呢個漢斯啊，就係呢個第一個發明咗呢個噴射機嘅噴射飛機引擎嘅。哇！呢個好犀利喎，呢個兩個發明人之一，係另一個英國人嚟嘅，點解？係啊，但係好得意喎，兩個咧係冇交流過嘅喎。
因為嗰次敵國嚟噶嘛。嗰時 WhatsApp 係冇 WhatsApp 邊有啊 WhatsApp 隔住條海，大家各自各就發明咗呢個噴射引擎。佢哋冇溝通過嘅，冇溝通過。咁最後點樣一齊咁樣咧？冇一齊過嘅，其實最尾都係分開嘅。純粹大家互相係啦，即係個競爭嘅關係。競爭關係嚟㗎。哦，係啦，兩個都攞專利㗎咯，應該各自攞專利。係啦。哦 ，OK。呢個就係英國嗰個位啦，呢個都係維基級出嚟嘅啫。咁大家可以喺維基揾下佢相關資料嘅。哦，佢自己係咪都係軍官嚟嘅？係呢個軍官加個engineer 嚟嘅工程師嚟嘅。好叻喎！即係佢自己科學家又係軍機機師。哦，頭先嗰個就應該專研究軍機嘅啫。頭先個就專研究引擎嘅。漢斯嗰個就唔係，因為佢係物理學家嚟噶嘛，原本就物理學家，佢專設計引擎嘅。哇！呢個就飛機工程師就多啲嘢啦，係咯 engineer 就會多少少嘢。咁啊，講下呢個啦。哇！第一副引擎啦，Haikou 178呢個引擎嗰陣時，嗱 spec 大概睇下啦，14頁嘅 compressor。係，其實嗰陣時真係好細嘅啫，因為其實即係冷斷、熱斷，其實每樣可能真係一塊兩塊嘅。哇！真係好細嘅啫喎。係啊，咁但係都起碼都做到嗰個效果出嚟啦。嗰陣時都係用汽油或者用柴油啦。汽油、柴油，應該柴油好啲嘅。係，因為汽油會爆。係，即係一出嚟爆咧，咁你要斷斷續續咯會。其實點解要用？即係而家我哋見到啲飛機油應該係用煤油啦，即係我哋中意火水啊。火水係咯。點解？因為佢係會燒，但係佢唔係爆。柴油都得，但係柴油你要壓縮咗先會放出嚟，如果唔係都爆唔到。係，所以佢最好嘅飛機油都仲係用緊煤油嘅，即係比較穩定少少。穩定啲供應係啦，因為燒唔係爆，其實要噴射引擎就要燒個膨脹，就推喐嗰個後嗰個熱段，然後就推喐埋前段嗰個 compressor 一齊吹，先做到個噴射效果噶嘛。跟住火水係最好嘅，即係我哋叫嘅煤油啦。係，好啦，咁呢個大概講下啦，咪就係呢個熱段推前段嘅 compressor 一個冷段就吸熱氣，咪做到個噴射效果啦。呢個都維基吸出嚟咧，咁大概大家都可以上網揾下嘅。咁呢個嗱呢一副係真係 Junker 呢個真係就係打得嘅噴射引擎啦。係，咁但係呢個噴射引擎好短命嘅啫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佢得15至20小時嘅壽命嘅啫。哇！咁你飛幾次冇咗㗎咯喎？幾次玩完㗎啦。係咯，好緊要喎。嗰陣時，因為點啊？佢扯到好盡啊！嗰陣時德國嘅嗰啲唔夠原料啊，係啲鋼水唔靚啊，係所以做唔到一個好即係強度夠嘅引擎出去咯。因為熱其實都係最難做，都係熱段啫嘛，其實係啊，但係熱段你唔做，但係唔夠，但係熱段得要呢個熱段得一個渦輪嘅啫。一個渦輪係啊，所以其實嗰陣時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嘥油，係咯。因為而家熱段都做咧，應該做到3個啊嘛，起碼因為你會變咗個燃燒樣嘢都唔夠嘥咗咯。其實所以佢都係飛個零鐘嘅啫嘛。其實但係個特點係咩咧？特點嚟講夠平咯。夠平，夠快咯，因為其實有幾間廠做嘅，即係 BMW 有做，Junker 有做，咁但係最尾就係啲飛機等唔切啊，嗰隻叫 Junker 為咗飛得喐啊嘛，就其實嗰陣時唔穩陣嘅，其實好要彎嘅，但係佢就勝在量產得夠快咯，同埋夠多咯，係啊，咁就可以即刻。所以嗰陣時係啲飛機壞咗唔要，即刻拆副引擎走先。哦，唔好理，拆副引擎走，然後先至再冚到第二部飛機用得嘅。即係諗下你個飛機壽命都可能有幾百粒鐘啦。係啊，飛機反而個殼，但係飛引擎啊得嗰20粒鐘。係咯，其實反而仲少咗。好寶貴啊呢個。好寶貴啊嗱 ，BMW 003。哇，正喎！我上面孭仔喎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嗰陣時咪點解要上面孭仔？知點解？上面孭仔呢個係點用咧？維修啊嘛。有咩？呢個上面佢嗰個係一啲零件嘢嚟嘅。噴射引擎嚟㗎。噴射引擎嚟。係啊，就擺上面㗎。但係呢個就唔係攞嚟佢即刻用啦，佢係孭住俾人哋用。唔係啊，自己用㗎。自己用㗎。係啊。嗰啲咪加速咯喎。唔係佢咪呢個成個引擎就係孭住咯。哦。擺上面係啊，有咩事要換得啊嘛？正喎，係啊，你唔理擺機身，成個鐵人28咁擺背脊噶喎。但係你如果擺機身入邊，你換就好難啊嘛，你拆機身。哦，咁啊係。但係呢個寶馬係寶馬副引擎嘅，寶馬副引擎。寶馬係有出飛嘅引擎嘅。哦，寶馬出好多嘢喎，寶馬有電單車又出啦。其實寶馬，其實寶馬呢個名，你全名係咩？BMW 唔知。Bavaria
係摩托 work 啊嘛。哦 ，Bavaria 咪即係巴伐利亞慕尼黑嗰邊慕尼嗰啲巴伐克利州巴伐利亞啦，我哋叫巴伐利亞州。咁係佢自己用咗自己省嗰個名嚟到去做嗰個公司名咯。其實佢做好多 engine 嘅。佢做咗電單車啊，成嗰陣時二戰都好犀利啊。係啊 ，BMW 係咯，經典咧。而家剩翻而家先做車啫嘛。做跑車。而以前咩都做嘅其實。佢唔知10年前未出翻架電單車嗰陣時開始做。其實電單車不嬲有做開嘅，不過以前唔多啫，又俾日本仔食晒嗰時就。係咯，反而佢商業市場就冇咁多。係啊。哇，都好緊要，孭喺背脊呢個嗰陣時都劃時代喎。係啊，好標準喎。佢話嗰陣時噴射機講有同冇分別啊嘛。因為你真係好少你引擎擺背脊㗎，你依家我哋都係講啲轟炸機 B2 啫嘛。其實嗰陣時係梗嚟嘅。係咯。因為嗰陣時呢部嘢係好急，係做得好急。嗱講啊，呢部就係 HE162啦。係。咁點解要做呢啲架嘅出嚟咧？因為嗰陣時做雙引擎唔夠快啊。我做單引擎。係要夠快做咗出嚟，然後即刻可以打。哇！佢嗰陣時個垂直尾都有2隻嘅嘞咩？係啊，我見到呢個有純粹係咪雙機體嚟？呢個我睇得唔清楚。單機體嚟嘅咋？係就因為點解要做喺側邊咧？因為噴射機引擎喺後邊啊嘛。啱啱唔好射中個尾翼啊嘛，垂直尾翼啊嘛。哇！你嗰個設計都真係幾得意。嗰陣時好劃時代㗎啦，嗰陣時。嗰陣時噴射機其實主要目的都係攔截轟炸機啊嘛。係。攔截機嗰陣時，我哋攔截機嗰陣時，所以嗰陣時係要夠快，係生產得夠快。生產得夠快，係。其實嗰陣時都係講量嘅啫喎，即係未必係講質素。呢部叫做國民戰鬥機啊嘛，國民戰鬥機。係啊，你係咁以識揸飛機都可以用佢噶啦，其實。哇，係啊，啱啱啲人有講咧，話 F-35咧又係咁喎。係啊，你真係受個基本訓練上去，佢好多係自動噶啦嘛。哦。咁就真係好似好傻下你都可以揸。但係你上次又講話要好高級軍官先用得嗰啲嘢。咁因為你要指揮噶嘛。OK， 係。就唔係揸嘅問題。我真係個指揮唔識揸飛機嘅就做唔出咩。喂，可能 Donald Trump 上去都得喎。係喎，俾人控制嘅都係。好，我哋睇睇呢部 HE200。哇，呢部好靚仔喎！呢部就真係佢即係 HE 自己原廠生產嘅。係，但係呢部其實係落選咗嘅。呢部落選啊？係啊，但好靚仔喎。其實因為嗰陣時都係話，好似話都係等唔切副引擎。哦，都係呢個問題。係啊。但係呢個雙引擎嘅喎。雙引擎係咯，所以話做唔切咯嗰陣時。哦，咁所以其實嗰陣時單引擎機有呢個優勢咯，做得快啊嘛。你諗下，你做一部，等佢做2部喎。係啊，所以就但係留意一樣嘢，呢部機係冇後梁翼喎。係直翼嚟喎。嗰個年代應該唔興㗎嘛。多數嗰陣時未有後梁翼呢樣嘢啦。同埋嗰陣時冇噴射引擎啊嘛，唔係即係唔係其實未諗超音速嗰個，未諗過呢個問題嘅其實。係嗰陣時都仲係垂直嗰啲咁嘅翼。係啊，但係佢哋好興都係雙尾翼喎，呢間廠都係。係啊，咁係轉向係穩定啲嘅。嗱，呢部真係打得啦。哇！呢部都 OK 喎。呢部真係呢部就係入選咗嗰部 ME262啦。係我哋仲有第一部噴射戰鬥機。哇！嗰陣時呢個就係呢個係二戰尾期嘅咯喎，呢個已經係飛燕啊嘛，呢架叫做。哦，佢少少後梁翼啊都。有少後梁翼嘅15度㗎啦，15後梁翼㗎。哦。最巴閉嘅火力夠強啊嘛。係。有4支30mm 機炮嘅機頭。哇！咁好勁喎。純打轟炸機。勁過高達啊！高達只60，嗰啲頭炮60。高達有2個頭炮，佢就4個30。係啊，係嘛？嗰陣時夠幾嘢可以打爆部 B17㗎啦，嗰陣時。哇！咁佢嘅攔截力都好強勁喎。係啊，嗰陣時佢生產嚟就係為咗攔截喎。哦 ，OK。嗰陣時諗下，嗰陣戰鬥機其實不過嗰陣時其實主要都係轟炸機就做攻擊啦，即係其他係做攔截機做防守啊。防守其實都防唔到㗎啦，你轟炸機幾千部飛埋嚟，咁你得嗰幾百部，你點知咧？咁啊係。人哋仲有護航機啊嘛。係咧，就做護航機。所以嗰陣時呢部嘢其實好嘥嘅，其實呢部機本身嗰個設計非常之好。係。但係引擎強度太差。所以其實佢做唔到好即係完全嘅戰鬥力嘅。哦，其實嘥咗嗰陣時，但係之後呢部嘢當寶啦人，蘇聯佬啊、美國佬全部抬晒翻屋企。但係呢個嗰陣時好劃時代啊嘛，因為劃時代話嗰陣時係有圖冇嘅分別啦，噴射機有圖冇分別係啊，即係最難做就係嗱英國都有嘅。哦，英部呢個都要講下，因為呢部嘢同埋頭先部 ME262咧，好面好似啲雷電傳說成日都久唔久有類似呢個嘅樣機型。係啊，呢部嘢其實幾好嘅呢部嘢。呢個你估唔到咧，原來個引擎係做得好過德國嘅，竟然好過德國佬。係
係，因為佢個引擎強度係好過德國。即係咪個壽命長？襟過德國嘅，襟過德國，出力都強過德國嗰部啊！咁厲害？係啊，就呢部嘢好嘥，但係問題咧，去到韓戰已經過期。點解過期咧？成個機身太重，係，呢部嘢真係又係，結果咪有人做試驗機咯。咁佢有冇同佢打過咧？同德國個架頭先啊嘛？都冇相遇過，因為其實呢部嘢係冇正式上過戰場噶，喺二戰都未試過噶。係噶，係韓戰就出過嚟玩下。但係越戰就冇啦，玩完就唔係越戰已經冇噶啦。跟住之後二戰其實嗰陣時都未到佢上場，哇，都仲未上場啊！係啊，跟住都講緊第三代戰鬥機咯。係咯，所以去到海軍米格17、米格19、21，基本上你已經冇得打啦。冇得打啦，嗰陣時已經快好多啦，超音速啦，超音速。OK， 所以部嘢咪做試驗機咯。OK， 咁都有貢獻嘅本身都。其實美國佬攞咗好多呢部機數據噶。但係之後咧，美國佬就衰啊，唔俾翻英國。咁衰？攞人資料又唔俾翻人，咁你用我債仔嚟噶嘛？哇，咁都唔係咁。你爭我好多錢嗰陣時，話英國佬爭美國好多錢噶。喂，所有糧食、飛機、坦克、彈藥賒住先噶咋？咁係美國佢大糧倉咁咯。係啊，賒住先，唔係俾你啊。所以嗰陣時話呢個後梁翼設計，其實英國係俾咗好多數據俾美國。不過英國真係好多貢獻嘅，即係啲航空母艦啊，我哋講嗰啲斜台甲板啊，嗰啲全部都其實唔止。戰鬥機嘅第一部民航噴射機都係英國嘅。呢個我唔記得 cabin 圖翻嚟。如果其實即係於 cabin 圖，第一個民航機係英國嘅。但係嗰陣時一個問題，啲人成日講啊，啲槍係四方形，係咁咪個金屬強度唔夠。四方形會出事喎，係出事啊嗰陣時，所以有角就出事噶咯。有角就出事，所以嗰陣時個金屬疲勞太勁咧，就好易呢樣嘢試過喺空中裂開咗。係啊！依家所以啲民航機嗰啲槍都係圓圓地嘅，圓地一偏圓橢圓，冇死角咯。首先係啊，即係受力均勻咯。係啊，呢個我都成日聽人講。噴射好緊要啊！自己再講下啲有機會講下噴射機啦，戰鬥機就下一次講下二戰嘅戰鬥機。好，幾個國家有國力，係真係好過癮嘅。好，即係真係隻手長你2寸，我就打到你噶。哇！真係古代武器咁嘅，有啲似長你啲啲就贏噶咯。係啊，好，咁今次嚟到先。好，我哋下一集再同大家軍事導航。好，拜拜。